Happy？煲嗰啲薏米水佢啊，佢都唔知幾，喂佢都唔知幾中意啊，嗰啲渣都食埋啊。哇！薏米水啊，幾開心啊，又甜喎。唔係，琴日就甜一啲。幾好幾好。就算唔甜都有少少甜啊嘛。就唔係幾甜，我哋平時就我係甜少少。Nana，你係咪好中意食嘢啊？係咪啊Sure 嗎 ？Yes 行嗎？忍下佢，忍下佢，嚟。Yes。Yes。都話啫，你都話老土啊！我點會做呢啲嘢咧？唔知咩咁無聊。煲咗腍得滯啊！嗰啲冬瓜，好食啊！同埋有冚住佢咧，焗到佢變咗爛晒唔掂，成兩。